你睇今日天氣幾好，又係專門嗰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94112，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嗱，前面係車房，車房旁邊有隻門咧，可以落去樓下單位嘅。呢度咧就交通方便，鄰近 Ocean 街，行都行到過去啊。好，跟我入屋睇下。一入嚟先嚟睇下個客廳先，你啊，客廳個火爐留翻俾你。嗱，呢個客廳咧就有個窗咧，就對住出邊大街嘅。呢度咧就交通方便，鄰近 Ocean 街，停車方便，門口停幾部車都得。嗱，過嚟呢度咧就睇個廚房同個飯廳先。嗱，廚房、飯廳呢度一辣窗啊，街角位啊，就係窗夠光猛。嗱，我最中意呢個開放式廚房啦。嗱，一樣有 view 啊。嗱，望過嚟呢度，望到啊？望都望到 Ocean 街啊，幾個街口咋？搭車又方便，停車又方便。呢間屋咧，樓上咧就2房1廁。過嚟睇下個洗手間先，洗手間都有窗啊。呢間屋啊，夠晒光猛，交通又方便，搭車又方便，揸車又方便。過嚟睇下佢房間先。嗱，呢個房間咧又係一辣窗，嗱，有自己嘅入場衣櫃。呢個房間咧就呢個窗就對住個 backyard 啦。樓上咧就2房1廁，樓下都2房1廁，仲有廚房添啊！過嚟睇下第二間房先。呢間房啊，足夠大啦！哇，呢張床仲大過 king size啊！嗱，過嚟睇下呢一個窗咧，一樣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嗱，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好，跟我落去樓下睇下先。樓下一落嚟，先嚟睇下第一個房間先。嗱，呢一間房間咧一樣有個窗㗎。嗱，呢間房間雖然唔係好大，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又開檔房間，又開檔書房。樓下咧都係2房1廁嘅。嗱，呢條走廊咧就係啱啱入門口正右手邊嗰度咧有隻門咧可以直接落嚟樓下呢個單位嘅。過嚟睇下佢嘅，先嚟睇下個車房先。嗱，車房都有窗啊，乾洗衣機同你準備好埋。嗱，過嚟睇下咧，呢個咧就係佢個開放式廚房，廚房加飯廳。呢道門咧就係直接出去 backyard 嘅。嗱，睇下佢個洗手間先。嗱，樓下樓上都係2房1廁，拎包入住冇問題，自住投資一樣得啊。嗱，過嚟睇下呢間房。嗱，呢間房呢個窗咧就對住 backyard 啦，就係光猛街角位嘅屋啊。再過嚟睇下個廚房。嗱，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出去個 backyard 啦。backyard 同你整好埋啊！係咪好靚咧？